呢度係 Henderson 89015涉曲，呢度係呢間屋嘅社區。呢個社區呢一度有一啲嘅 gas parking， 然之後中間有一片嘅綠草地公園。呢度呢個社區係3間屋 share 一個入去嘅 driveway 嘅。咁呢個 driveway 呢度入去，呢個社區嘅管理費係65蚊一個月。今日提呢一間屋呢係2層屋，1900幾尺，有5間房，3個浴室。見到呢間屋呢，呢個車房呢個門係應該要油翻啲顏色嘅，應該好似已經係甩色。然之後喺外牆呢度睇到呢，應該有一個雀仔嘅問題，因為好多呢個雀屎喺嗰啲駁位上邊。呢間屋係2005年起嘅，我覺得呢間屋係需要翻新一下嘅。咁好多甩漏嘅地方都要整，包括啲門鎖啊，咁樣都係有啲鬆。亦都見到有少少係之前有漏過水嘅問題都睇到，咁而家係冇 active leak。咁一入門口呢度呢，係有個地磚，跟住係地氈，呢度係佢嘅客廳。見到佢間屋入邊，即係嗰個窗嘅百葉簾都係唔一樣款式咁樣，有啲新啲，有啲舊啲。呢間屋係總共有5間房，有4間喺樓上，1間喺樓下，3個浴室。廚房同埋飯廳呢邊個位置呢係用咗 vinyl flooring。然之後呢度係廚房。廚房個台面係 vinyl， 咁見到已經係比較舊啦，有好多用過嘅痕跡。啲家電器 appliances 都係比較老舊，都唔知係能唔能夠工作。呢啲白色嘅家電器，有個黑色嘅抽油煙機。呢個係廚房嘅 sink。咁呢個櫃門啊，呢啲呢，見到嗰個狀況都比較差。咁已經係好舊啦。然之後呢個係 sink 嘅底下，咁見到塊板應該係之前有濕過啦。咁佢有做過油漆翻身咁樣。然之後呢幾個櫃桶呢係釘住咗，開唔到嘅。咁係俾釘全部釘住咗，冇得開嘅。咁呢個櫃咁打開，見到都已經好似就嚟甩開咁樣。咁嗰啲櫃嘅狀況都比較差啲，appliances 亦都係比較舊啊。呢邊有一個嘅 pantry， 然之後呢度係通出去後院嘅。呢邊鋪咗一塊嘅水泥地。咁側邊就係一啲 dirt 同埋一啲嘅零碎石頭。然之後呢邊係屋嘅側邊，咁有2部冷氣，冷氣睇落都比較 original 一啲。呢度係廚房，呢個位置係可以望返去正門入口嘅。咁廚房呢度見到呢，應該係之前有漏水嘅痕跡，咁有一條痕喺度。然之後呢度 hallway 有個 closet， 呢度係1樓嘅客房，有個 closet。咁牆身上面都係有好多嘅痕跡啊，需要即係要油過同埋修補過。咁佢之前亦都修補過，不過做得唔係咁好。咁呢個晾衫嘅架都係已經係 bend 咗。
跟住然之後呢個係1樓嘅浴室，呢個係一個一體式嘅浴缸連企缸，咁見到有啲 chip 咗嘅地方。呢度有一個嘅 storage， 樓梯下面嘅 storage。見到呢個鎖都係已經係鬆晒爛晒咁。然之後車房，熱水爐喺呢度。呢度都有側邊有個位置可以擺垃圾桶嘅 storage 咁樣。再嚟上2樓，咁見到你睇下樓梯呢度啲狀況都比較差啲嘅個扶手。咁見到埲牆都有好多補過嘅痕跡。見到呢埲牆呢度都係。上到嚟左手邊呢度，第一個係主人房。呢個主人房嘅浴室，浴缸同埋企缸係分開嘅。咁見到個浴缸係用格仔磚嘅，咁都需要重新 regrout。浴缸，然之後呢度係 double sink， 中間有個梳妝台。呢邊係佢個廁所。樓下廚房嗰個漏水嘅痕跡應該係廁所之前有漏水。因為呢度見到 baseboard， 咁係有爛嘅。咁呢個廁所睇落係應該係新換嘅。呢度見到一啲 baseboard， 有被水浸過嘅痕跡。咁然之後呢度係主人房嘅 walk-in closet。咁 closet 入邊有見到一啲嘅補過嘅痕跡，都係做得好核突嘅。呢間屋需要做一啲翻新整理一下。呢度係 hallway 嘅 share bathroom。呢個係一個一體式嘅浴缸。呢個廁所睇落都係新換嘅。然之後呢度係洗衣房。呢個係樓上嘅客房。呢度有個 walk-in closet， 呢個 closet 呢埲牆亦都係好大面積有補過嘅，呢個門亦都係。冷氣機係 work 嘅，而家開緊。呢個係樓上第2個客房，呢度有個 closet。呢個係有個 linen closet， 然之後樓上第4間房，呢間房就比較大啲，可以做一個房或者做一個娛樂室，有2個 closet， 咁啊非常之大嘅呢個房。咁喺 guest parking 呢個停車場呢度通過去呢，係呢個社區嘅綠草地公園。咁呢度有好多嘅樹蔭，咁好舒服嘅。呢度可以放下狗，小朋友喺度玩下都得。